你唔整啊？你啊隻失寶啊嚇，走寶啊！我都要啊一隻，我都要一隻。喺度先喺度。我隻手先，哇！即刻沾一沾呢個福氣。我教頭帶我嚟睇好嘢喎。呢件真係好嘢，呢件好嘢啦。俊哥，新創作啊？係啊，啱今年呢個新作。呢個咧係屬於東路財神。佢啊叫做比干啦，賣股票啊，一啲金融機構啊，即係之類嘅咧，都係好適合呢個財神嘅。呢件咧值得收藏嘅呢件。叫咗第一批出嚟，工藝咧係相當之幼細麒麟嘅呢啲紋路啊，一刀刀咧都係刻畫有致嘅，好有條理。再睇下呢啲咁嘅鱗片，佢係一種嘅立體型嘅嚇，冇一塊係有錯嘅。美術工藝各方面咧都係依之邦啊！呢度仲有劉澤面大師嘅題字啊！係啊，最主要咧開面咧就最困難啦，表情同埋咧一種嘅內心嘅表達啊！喂，買幾多銀啊？我都唔知買唔買得起喎。優惠推出啊，即係大家盡量多啲人接受係啊，因為呢個財神就代表東方大國咁啊，梗係最適合中國人收藏。呢個俊哥設計得巧妙啊！金麒麟金色喎。咁麒麟咧，佢唔單止係代表係麒麟送子啊，係嘛？佢仲有好多嘅寓意響處嘅喎，代表一種功名嘅喎。就算嗰啲係讀書人嘅，覺得呢件作品嘅工藝靚咧，我都建議佢哋咧買翻去作嚟收藏。我都要整翻隻。你唔整啊？你啊隻失寶啊嚇，走寶啊！我都要啊一隻，我都要一隻。做幾多隻啊，俊哥？我啊諗住做少啲啊，我睇到180隻啫，係啊，都係咁少啊？係啊。巴黎大師嘅一個肖像，好多人咧都好懷念嘅指出，係我哋家族做嘅咧。咁呢個咧就叫書圖，我哋做呢部嘅。每年一本。嗱，每年一本嗱。通勝有幾多年歷史？好耐啦，如果你講啊，響唐代已經。我哋啊，清光緒年間開始，到我哋呢個都係4代。4代。呢個咧，殷浩堂幾年我哋嘅創始人佢白官大師。係你太公？太公，我哋第4代。咁我哋點解會有咁多鐘咧？因為我哋咧做通勝啊，通勝最講究時間。所以我哋咧就收藏鐘咧。呢個係蔡伯勵大師同李嘉誠嘅合照。呢個係彭定康。民國15年嘅，呢個咧就係舊版嘅七正經緯。今日都係學咗好多嘢啊，收穫滿滿。